依啲而家你好，串串轉好開心，你幾多串串轉？係咪有啲意啊？馬騮仔啊！張張，張張，張張啊！旁邊又有花花俾佢打，哎呀，又俾佢發現咗個鏡頭，跟住就好疑惑咧係咩嚟嘅？啊，一個鏡頭射有進步，射咯，激激激激激，最中意咧就拍個花花啦，而瞓醒覺咧聽到啷啷聲咧就喺度拍幾個花花啦。馬騮仔啊，啲毛咯，正正嗬，馬騮啊，正正啊，哇，笑到好過眼咁啊！嗱，呢個象象，藍色嘅象象，象象，又俾佢發現鏡頭，笑啦，嘻嘻嘻嘻，笑啦，嘻嘻嘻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馬騮仔啊！哎呀，真係好啊，好似又識笑喎。牛踢晒皮，冚屁屁。咁多俾食啊！咁開心啊！因為咧，媽媽放假陪你玩喎，嗬！咪開心咯，開心到啊！點解咁興奮啊？哎呀，流口水啊！呢個叫手舞足蹈啊！玩完呢邊就玩嗰邊啦，哇，好忙啊！馬騮，馬騮仔，馬騮仔，馬騮仔，象象，好忙好忙好忙，咩啊？真係嗨幾耐，好開心喎！哎呀，真係拍咗個鏡頭添。哎，有啲攰咁喎好似。哎唷，好啦，媽媽影到呢度啦。